阿生，阿 Chelsea 早晨，今日超好天。係啦，今日咧就嚟到我哋咧尾二一日嘅行程啦。係就係第7日。好啦，咁我哋啱啱就 check out 咗啦，我哋10點 check out 嘅。咁咧留意翻咧 check out 嘅時候咧，就可能因為太多人咧，你搭 lift 咧就真係要預翻少少時間啦。咁就唔好話太晏落嚟 check out 咯。咁我哋其實搭9咧就開始出嚟啦，都等咗3、4部 lift 先出到嚟。講真，咁啊 OK 嘅 check out 嘅過程都幾順利嘅。因為我哋咧嗰間房咧 book 咧係到店先至付款嘅，咁所以房費我同師兄間房咧就未俾嘅，咁就俾咗3萬yen啦。再另外我哋 upgrade 咗做富士山景嘅話，就每人1000yen，再加埋我哋尋日咧喺大浴場嗰啲消費，即係食雪糕啊、飲啤酒啊，加埋俾咗35000yen左右。講翻呢間酒店先，呢間酒店咧其實間房咧佢啲嘢其實都幾貴新嘅，咁呢啲嘢新得嚟咧，其實就都幾實用，幾實用嘅。咁你唔好話佢係有啲好勁嘅嘢啦，咁其實都係實用為主啦。呢一間酒店，因為始終都係喺歐力隔離嘛，咁就係賣個方便嘅啫。因為佢隔離個大浴場咧，其實係可以就咁入去浸，即係你唔一定喺度住都得嘅。嗰個木之花之湯咧，其實佢除咗可以浸溫泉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咧係漫畫啦，有睇漫畫，有個 cafe 仔咁樣嘅。咁個 cafe 咧留意翻佢係閂9點鐘，咁咧9點之後就會冇晒嘢食。咁佢有咩食咧？有啲炒麵啊、意粉啊、小食啊咁樣啦，咁仲有啤酒啦，同埋有雪糕咁樣嘅。咁就喺正大浴場隔離嘅啫。嗰條路咧，我估咧就應該係你入去浸完溫泉啦，然之後出嚟就可以飲杯嘢啊，食少少嘢，跟住再睇下漫畫咁樣啦。咁佢另外有啲寧靜嘅 area 咁樣嘅。佢係講明係咧係入嚟浸溫泉嘅朋友咧，可以係喺嗰度個位瞓覺嘅，即係有床咁樣。當然啦，唔係話高床軟枕，但係即係有啲 area 俾你可以攤平個人咁樣。咁我覺得係非常之 OK。同埋咧，尋日我哋食雪糕咧係一個喺 terrace 嘅位。咁其實 suppose 咧佢朝早咧係望到富士山嘅，但係我哋尋日夜晚佢就望唔到啦。大浴場嘅話咧，我個人覺得咧，因為如果你浸緊私人風呂，你係好享受浸溫泉嗰個寧靜，好舒服，好放鬆。大浴場就真係比較多人同埋嘈。師兄尋日冇去啦，我就自己去咗嘅。尤其是女湯咧係超級多人，佢 locker 咧，我用嗰個 locker 已經係200幾號，佢 locker 最盡頭係去到400幾，差唔多500號左右。咁所以幻想一下，究竟佢本身係可以容納幾多人？咁咧睇漫畫度其實都好多位啦，基本上係冇乜人同你爭位嘅，即係啲漫畫都冇乜人同你爭啦。咁佢其實書睇，但係全部都日文嘅，留意翻。咁但係我都覺得係好足夠嘅，即係都幾舒服嘅個 area。咁整體嚟講，呢間酒店我係覺得幾好嘅。如果咧你唔係住酒店，你過嚟呢度行街嘅話咧，咁你話啊，有啲人去浸溫泉，有啲人去行街咁樣嘅話，其實都係幾合適嘅，我覺得。咁今朝我哋都係起身咧，一開窗就真係睇到富士山嘅，老實講，咁係幾 OK 嘅。咁如果你抵得住眼瞓咧，你可以早少少起身，然之後去大浴場咧，去6點至9點係有開放，你可以去嗰度浸溫泉，睇住富士山嚟浸溫泉嘅呢度。因為師兄咧今日就瞓晏咗少少啦，我咧就係有抵得住眼瞓早起身嘅，我7點幾左右我就起咗身一次，係完全嗰個富士山咧係冇遮冇擋，一嚿雲都冇，晴空萬里。跟住之後咧陸續晏咧8點幾9點咧就開始有雲啦。早起身嘅朋友咧就可以唔同時間欣賞下富士山唔同嘅面貌啦。咁呢間酒店咧都係幾唔錯嘅。如果你係話想企一企咧，我都覺得係推介嘅。當然佢價錢就唔話真係特別平嘅啫，但係我覺得以位置嚟講咧，佢係贏晒嘅真係。咁而家咧我哋咧就會喺呢度咧就再兜多個圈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會出車咧去江之島嗰邊，跟住我哋先至會再兜翻去鎌倉嗰度兜個圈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哋而家咧就兜多個圈先，因為咧歐力咧係10點鐘開門嘅，而家我哋 check out 啱啱好咧就可以去啦。咁我哋而家 let's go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傾翻呢條橋行啦。咁我哋停車咧就係泊咗喺呢度嘅。今日車咧我就一路泊喺度，泊到2點鐘咧都係仲可以免費，先至唔使俾錢咁就可以出車噶啦。咁但係咧我哋而家就行多陣先，因為咧仲有少少意猶未盡。好，而家咧11點過啲啦。咁因為咧有少少肚餓嘅關係咧，我哋唯有咧就喺呢個 food court 嗰度咧就食少少嘢啦。佢呢個 food court 咧其實都幾好嘅，佢係會望住富士山，所以係幾正嘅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嘅。好，我哋咧啱啱買咗嘢食啦。咧呢個 food court 咧其實都好鬼多人。我哋上到嚟再加買嘢，大概15分鐘左右啦。咁都好彩。如果咧係12點你先上嚟嘅話咧，就一定係冇乜位坐啦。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麵啦。咁我哋嗌咗最左邊呢一間嘅，呢間咧係最高分嘅呢度。咩事啊？唔知喎。唔緊要啦。我哋咧係食咗最左邊呢一間，呢度有1、2、3、4，中間仲有一間抹茶嘅買。咁我哋咧呢一間咧就係算係最高分啦。咁就係嗌咗呢個天婦羅麵，天婦羅嘅拉麵咁樣啦。佢係有魚再加天婦羅咁樣嘅，咁係1400 yen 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啊再嗌一杯抹茶啦。
係咩嚟㗎？呢個係係靜岡月門茶嘅，跟住咧係由茶粉開始沖茶、切茶，跟住再倒加鮮奶。咁一個咧凍呢個咧就係 roast green tea latte， 呢一個就係普通嘅 matcha latte。其實有少少似咧香港好受歡迎嘅 matcha Tokyo 咁樣，但係佢係沖嗰下咧仔細好多，同埋咧有個真係有個磅咁樣咧，咁就足料嘅。好，咁我哋咧食完咧就出發啦，因為而家咧都時候有啲唔早啦。哇！今日個富士山咧有好多雲喺上邊，唔知做咩事，發生咩事咧？唔知咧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出車啦。等陣出車之前記得攞咗2張飛先。呢個咧就係原先我哋尋晚入 car park 嗰陣時咧出嗰張飛嚟嘅。之後呢一張黃色咧就係酒店嘅 coupon 兌換券。咁咧職員就同我哋講就插咗呢一張先，之後就到呢一張。斷估係唔使錢嘅，因為佢呢個咧包我哋免費泊車係包1晚至到今日嘅2點鐘。咁而家係12點半。咁我哋而家咧出車就會去江之島嘅，咁應該大概1個鐘頭車程啦，咁就好快到嘅啫，應該就好。今日好天。駐車券を入れてください。駐車券を入れてください。料金は1800円です。お支払いはサービス券、または係1萬嘅。萬幾yen，呆咗咧。1萬喎，萬幾yen啊？係啊。我係咪5嚿水？哇，咁鬼貴啊！好彩係唔使錢，你記得入嗰張白色嘢啊！如果唔入嘅話咧，就要俾錢。唔係啊，黃色啊。黃色嘢，如果唔係嘅話就要俾錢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江之島 ，Let's go！ OK， 好嘢，成功！哇，衝落海啊，好似呢個就係我呢條橋跟住過江之島，咪好靚喎！好靚啊！去江之島咯，江之島方面。哇！哇！飛到咁低嘅佢哋。好快就到泊車咯。我哋就嚟到江之島啦。嗱，今日真係超好天，我想講個太陽咧完全追住你睇下，好似個炸彈咁大。但係今日係星期6咧，所以咧停車場就勁爆啦。咁我就泊咗喺度啦。咁咧其實咧佢停車場係有幾個嘅。咁我哋呢個咧係最近咧嗰條橋嘅嗰個停車場，即係一入嚟咧轉左嗰個就係啦。咁就下邊嗰層我入嚟嘅時候已經滿咗啦。咁我上到嚟呢度即係天台呢個位咧，其實都係得翻3-4個位咁樣。我泊完之後咧，其實都已經滿晒啦。第一次嚟江之島嗰陣時咧，因為有少少陰天，係見唔到富士山。喺呢度見咧又有少少唔一樣，因為呢度咧係有個好大嘅海，但係個富士山就會細少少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唔係揸車嚟嘅話咧，佢嗰條橋其實係可以行過嚟嘅。咁我哋諗住一陣間咧都行過去望下，睇下條橋係咩料。係啦。因為咧呢度咧成日咧都睇到有人講話咧喺度睇日落啊，望住富士山睇日落係好正嘅。哦，呢一度咧佢走咧原來係喺呢一度撳咗先嘅喎。咁咧就入翻頭先我哋攞嗰張飛，跟住入落去啦。咁咧就俾錢。咁咧佢就係頭1個鐘咧就係。誒唔係喎，佢係每60分鐘就400yen咁樣計啊，係咪？應該如冇意外晒。哦 OK 啊，咁佢最多其實都係拍2000yen咁樣啫。好平其實。其實唔算好貴啊，因為你呢度行晒成個江之島嘅話，其實係 OK 嘅。咁其實基本上呢度全部都要俾錢㗎啦，啲停車場。咁應該係我哋一陣間翻嚟睇下先。咁佢係入咗之後15分鐘就可以出車咁樣。我哋頭先揸車咧，其實都係經呢條橋啫。佢側邊咧，其實就係可以咧一路行過嚟嘅。咁好多人都行，其實咧係唔係話好長嘅一條橋嚟嘅啫。咁所以係好 OK 嘅。咁咧富士山咧就喺呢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行呢條橋就可以一路望住富士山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咧行咧個商店街先。商店街就喺呢度啦。哇！同埋呢度買少少嘢食咧，坐呢度咩望海食都幾爽。你知唔知最爽係咩啊？就係買杯啤酒飲啊！但係買杯啤酒係我自己飲。你買咯，我唔飲得住，我今晚先飲咯，唯有。Okay. 哇！呢度特登有個心係特登框住富士山嘅，我估應該係嘛？係啊。咁鬼多人嚟影，應該係啦。哦，係喎。哇！呢條橋係咁樣行過去係望到，我冇諗過咧係咁短啊！即係我以為係好長嘅呢條橋，係比我 expect 嘅短咯。咁所以都幾好啊！
可以行下幾舒服嘅呢個，即係你可以散下步咁樣。其實呢度好多個位可以影到富士山嘅。其實呢條橋唔係最靚嘅，我估你嗱呢個防波堤咧，呢度應該都幾靚啦。同埋咧喺呢個深咧嘅側邊呢度行入嚟咧，其實係有條秘道咁樣咯。哇！呢度好似幾好喎都。其實佢唔係行到咁遠嘅，就行到嚟呢度咋。咁就可以影晒成個富士山。呢度咧呢條商店街咧，嗰個感覺咧，好遊客區。係啊，即係好似赤柱嗰條街咁樣咯。係啊。係啊，即係我暫時冇任何一樣嘢想食或者想買嘅，完全係。不過唔緊要啊，即係都係入鄉隨俗過嚟呢度行下啦。好，我哋啱啱喺凹凸堂度買咗嘢。其實咧，凹凸堂咧本身咧，佢喺唔同地方都有嘅。我之前咧同媽咪去草津溫泉都有買過一條珠珠手鏈啦，同埋有買手信俾師兄，咁就係都係水晶啊、石啊嗰樣嘢。咁就佢性價比就幾高下，唔算好貴。我哋買一輛其實6600 yen 有得免稅，我哋繼續行。呢度咧係可以買飛咧，直接咧就搭呢個扶手電梯咧就可以上到去山頂上面嗰個位嘅，同埋佢有 day pass 咁樣啦，咁啊1000 yen，跟住有1500 yen就加埋岩洞係咪？以我理解就係好，我哋咧就冇買任何嘅飛啦，暫時嗰個1500 yen 嗰個咧我哋就冇啦。咁啊入邊有條扶手電梯咁樣上去，咁我哋就選擇咧就咁行上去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度行上去係要行幾耐咧，我就唔知啦。我哋而家就試下啦。啲梯級都幾大級，同埋呢度咁樣望翻落去咧，好壯觀。其實好靚。但係佢啲梯級咧好好啊，佢唔會咧好似淺間神社咁好大級，佢係好平均，行得好好 ，pave 得好好嘅。我哋上到嚟第一個宮就係呢個邊津宮，哇！行上嚟其實好快咗。係啊，哇！同埋好大呢個佔地範圍，嗰度仲有咁樣。係啊。如果你係扶手電梯嘅咧，就會喺呢度有得再咁樣上啦。咁但係你冇嘅咧，就好似我哋咁樣慢慢行咁樣都幾好。咁咧下邊有預手賣嘅，如果係預珠印嘅話咧，就要上到嚟呢個位咧先開始有得做嘅。咁然後呢度排隊排緊做咩咧？參拜。係啦，參拜有咩留意啊？參拜，哎呀！咦？呢個係咩嚟㗎？我想問。呢個係神賜俾我嘅嘢。係咩啊？係。送俾你嘅禮物。唔需要嘅。快啲啦！唔使啊，唔使。原來咧俾錢咧係參觀呢一個店嘅，咁就係大人嘅200 yen 啦，學生就100 yen，跟住小學生就50 yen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鳳安殿，咁你想唔想參觀啊？唔使咯，我哋去埋其他一次個睇，因為其實佢呢度都係叫 area，再睇下我哋要睇咩字啊。頭先我哋 stand 嘅預珠印章啦，咁咧留意翻咧，佢呢度咧有好多個唔同款嘅俾你揀嘅，但係咧如果係你要蓋喺本簿度咧，就係得1號同2號，咁所以我就蓋咗1號，先就蓋咗2號啦。冇錯，咁呢度仲買多咗張啦，我哋呢張係特別版嚟嘅。通常我哋有陣時都會儲下呢啲比較特別少少嘅，就係呢個啦。佢每年都唔一樣嘅呢個，噔噔好靚呢個。咁佢都會有寫翻日期嘅。呢個就係江之島本身而家嘅夜景嚟，因為夜晚咧頭先你話會點燈嘅，咁就係呢一款。期間限定嘅呢一個，咁大家下次嚟就未必係呢一款啦。我哋就係蓋咗呢個1號、2號先至有啦。原來佢有寫嘅。下邊嗰啲咧，佢就係用紙去俾你嘅。咁佢頭先佢有 show 俾我哋睇。咁梗係印落我哋本嘢度啦。我哋行落咗一條樓梯咧，發現有呢一個咧寶船嘅呢一個求籤。咁咧就200 yen 啦。咁點樣做咧？咁就係係啦，俾咗錢先，跟住就抽籤啦。等抽唔抽到啊？咩都冇㗎，本身。OK， 跟住咧？跟住就要濕水啦。最後都係你見你唔會吹我。末吉喎，都係吉啊！嚇，末吉係冇喎。係咩？係啊。末吉係完全冇咩代表？末吉係冇啊！真係。飲下水。嗱，大吉啦！我覺得呢個收起佢啦。得閒咧，你飲下水再睇翻支籤啊！呢個大家。哇！我哋咧頭先抽完籤，一路咧就行過嚟呢邊，向住中津宮嗰邊行啦，就發現咧原來又有得收錢咧搭扶手電梯，但係呢度係平好多喎，呢度180 yen 啫喎。咁咧如果你喺下面買咗嘅話，你就可以喺度入去，然後就上去啦。不過咧，我自己覺得咧就唔係太需要。呢個咧係1964年咧東京奧運嘅時候帆船嘅嗰個比賽場地嘅，好似係。好靚啊！呢度係比賽場地。比賽場地唔係奧運咩？係啊，帆船咯。佢咧呢度沿途咧，其實除咗頭先嘅瞭望台呢個位咧，又有一個台喎。咁佢呢個角度咧就有少少唔一樣啦。頭先咧就係向海啦，而家咧係有少少斜。咁你咧個人企呢邊咧就應該可以影到中津宮同埋自己。係咪啊？呢個係啊，應該係。我試下先。但係應該唔係自拍嗰個鏡頭，我諗。
係咩？係啊，你調轉嚟睇下，嗱咁樣攝住咗啦，咁跟住就影啦。喂，其實 OK 喎，佢真係。係咪 OK 啊？佢已經係啊 set 好晒嘅，同埋佢呢張相咧應該係咧話俾你聽係一定可以影到咁樣。哦 OK。係啊，係真係 OK 啊，但係佢係打橫喎，打橫會好啲咯，可能。係啊。不過 OK 啦。我知點解咧，佢係咁樣打橫，咁咪闊好多咯。哦，so that 喂要試下再試係咁下。樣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一個人嚟去旅行咧，都唔怕影唔到相。我哋經過咗中津宮之後咧，一路咧就會行上去咧上邊咧嗰個塔嘅嗰個位嘅應該就係。咁咧佢5點鐘之後咧就係要俾500 yen 先可以入場啦，因為要睇佢哋亮燈啊嘛。咁佢5點前咧其實就係唔使錢可以開放俾大家嘅。話咁快，我哋就上到嚟咧扶手電梯嘅盡頭就係呢度啦，就係個塔華嘅嗰個位。咁咧。應該俾晒錢你就可以上嚟，但係咧留意翻佢咧扶手電梯咧得上就冇落嘅。係啊。咁所以咧就留意啦。咁同埋咧佢個 ticket 其實係包埋咧去岩洞嘅嗰個嘅。咁但係我哋就冇啦。咁我哋就覺得行下呢度都好足夠啦，對我嚟講。哦，我哋啱啱咧入去咧就行咗一個圈啊。咁入邊咧係咩燈都未開啦。咁你話值唔值得入去咧？其實如果你再上去個頂嗰度，應該就要再俾錢嘅。咁我覺得個頂咧，即係塔頂其實都幾值得上去嘅。如果你夜晚嚟嘅話，不過我哋而家就上唔到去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差唔多咧就行翻落去啦。但係其實夜晚都幾熱鬧嘅。但係你話如果係江之島鎌倉嘅話咧，個行程係咪一定要嚟嘅話就唔一定嘅，純粹係你揸車啊經過或者係順路去橫濱嘅話就可以嚟行個幾個鐘，行半日咁樣行程咯。如果係唔想咧俾錢入去任何嘢嘅話咧，即係嗰啲睇燈啊嗰啲嘅話，我覺得咧嚟呢度咧望下個景咧都係幾好嘅，即係行上嚟望，而唔係淨係喺下邊望咧，都幾靚。哇！其實咧真係唔難行嘅，因為咧熟悉我嘅朋友都知道咧，我咧係運動細胞係零嘅，但係都輕鬆，因為輕鬆 KO。不過就算你買咗咧 ticket 上嚟咧，你都係要行落嚟嘅，即係佢係冇得搭翻扶手電梯落去嘅。哦，富士山咧喺呢度，跟住咧個雲咧越嚟越咩啦，就越嚟越大嚿啦。咁咧隔離呢度咧其實應該係有太一個夕陽咁樣嘅，好靚。不過咧啱啱好咧遮住晒咯，咁啊睇唔到啦。如果下次有機會嚟嘅話，希望大家可以睇到啦。但係我哋都仲可以好清楚睇到富士山喺呢度。哇，其實真係幾靚嘅，老實講呢一條路，呢條路可以話係咧成個江之島入面咧最值得行嘅地方。不過其他咧就我係覺得一般啦。我覺得教我哋兩個先。咁好嘅？死啊！OK。陣間都要插卡嘅係咪啊？要啊，插翻張卡就得。哦，咁得啦。我哋咧就翻嚟橫濱呢一度又泊咗車啦。咁我哋咧今晚咧最後一晚留喺日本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喺橫濱呢邊咧就住一晚嘅。咁啱啱咧我哋咧就係喺江之島嗰度走啦。咁嗰度咧揸過嚟大概係個零鐘頭左右啦。咁嗰邊過嚟其實有少少塞車，因為咧中間呢啲時間今日星期六啦，仲要係4、5點呢啲時間就勁塞車同埋好黑啦。咁中間經過咗一段啦，留意翻大家喺江之島嗰個停車場走咧，記得佢係俾咗錢先嘅。咁咧你就入咗你原本嗰張飛啦，然後咧佢就話俾你聽幾多錢，咁跟住咧就入翻錢，然後咧你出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完全係唔使入卡，佢就已經俾你出嘅。咁跟住中間嗰段路咧，我哋就特登揸咗去鎌倉呢個高校前嗰個位啦，因為咧費事停低啦，因為到天色已黑啦。咁就咁啱咧可以通過咗咧高校前咧南彌多合津咧嗰個位，咁啊經過咗啦，完成咗呢個心願。終於成功啦！因為我之前咧去過一次嘅，咁但係嗰陣時係未識師兄啦，又唔知南彌多合津，純粹知道嗰個位係大家必去嘅啫。就係因為太多人去啦，咁啊所以變咗而家嗰度咧就係太過熱門啦。同埋咧都提提大家千祈唔好喺嗰度影相，因為咧嗰度咧其實唔係畀你影相嘅地方，嗰度係真係車路嚟嘅，所以有工作人員咧係趕人走啊，唔準影唔準影咁樣。好，我哋咧啱啱咧泊咗入去個停車場啦，佢係一個 Times 嘅停車場嚟嘅，喺正酒店隔離。基本上咧你見到好大個 parking 嗰個自己手係㗎啦，然後咧我哋就落咗嚟咧3樓，咁喺停車場嗰個 lift 嗰度咧搭落嚟3樓咧就可以直接通向我哋今晚嘅酒店，就係呢一間。呢一度咧我哋頭先拍咗喺6樓啦，因為佢4、5樓已經爆咗啊，唔係我拍喺7樓添啊，因為6樓得翻1、2個位啫。咁我拍近咗咧呢一個 lift 口嘅，咁啊容易啲咧可以出入。
咁然後咧呢一間就係我哋嘅停車場，3樓直接就可以駁到入去啦。好，我哋咧啱啱就 check in 咗啦，然後咧我哋就上咗嚟我哋房啦。呢間就係我哋嘅房啦。咁我哋咧就休息一陣先，因為咧長途跋涉咧都揸咗好耐車。咁咧休息陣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會落去下邊嗰度咧就會行一陣街啦。因為咧呢度啲鋪頭咧其實係大概8點就會閂門，而家咧就係差唔多7點鐘，我哋仲有1個鐘頭可以行啦。好，我哋咧就落咗嚟啦。咁咧酒店呢度咧其實咧有條路一路通去咧呢邊橫濱站嘅，好方便。我想講，你無論係搭呢個JR 啦，又或者咧，你係揸車嚟呢間酒店都簡直係屈機。話說咧，頭先嗰間酒店咧係我嘅 second priority 嚟嘅，我最想住嘅係呢一間。邊度啊？呢度係上面有間好高嘅酒店，最新落成嘅。哦，咁點解會我哋揀咗而家呢間嘅？因為 weekend 太貴啦，講緊住一晚係1600幾蚊，但係我哋因為唔係好似溫泉酒店咁係留喺間房度享受，我哋係會出街，同埋我即係我課師到我哋係6點零先至過到嚟，咁所以第二日就10點就走嘅話就唔抵咯。咁我哋而家咧行下街先，行完咧我哋就會去食呢個居酒屋啦。呢度行去 New Woman 咧講緊係幾分鐘嘅事啫，仲要唔使落去樓下咁樣行，幾好。同埋咧呢度咧同我哋第一晚住，即係頭幾晚住嘅嗰一邊港灣未來嗰一邊咧就有少少唔同。呢邊咧啲嘢食開得夜啲啦，同埋呢度咧一落樓已經有嘢食。哇！呢度爭好遠。哇！佢呢條橋咧方便到爆，佢咧即刻就已經嚟到咧所有嘅 metro 線。呢度係咧其實係橫濱站嚟嘅，即係咧我哋嗰日咧過咗嚟呢邊食飯嘅，咪食一間鐵板燒咁樣啦。咁其實就喺呢度附近啫。我好記得上次買嘢退稅嗰個位啊。哦，係喎，我哋買 Porter 定係唔知乜嘢，我記得係嘛？最後買 Porter。哦，係喎，我哋有嚟過呢個位喎。咁我有啲印象啦。真係有啲印象，呢間 New Woman 係我哋上次好行得好急嘅。哇！喺我哋咧頭先行過嚟嘅呢條橋咧嘅呢個位咧，有間叫三河屋嘅地方。其實咧佢入邊係可以立食嘅。居酒屋咁嘅，但係喺個商場入面啫。但係嗰個氣氛超級好。好正。除咗立食之外咧，佢有酒賣嘅，我就買一支，跟住再加一支。呢一支咧就喺酒店今晚飲嘅。合呢支咧就翻屋企同屋企人分享。係啦，咁咧佢呢個牌子咧叫最瓊啊，應該係我冇估錯。咁咧咁啱佢有個 booth 啦，咁喺度咧勁開心，佢係咁俾咗我哋試啦，試酒係咁試酒咁好正啊！咁所以我哋就買咗支啦。咁呢支咧係真係幾好飲嘅，小姐揸住嗰支。咁另外呢一支就輕便少少，我哋今晚就應該會再飲咁樣咯。同埋佢價位唔係好貴，我呢支雖然話好似盒好靚嘅咁樣咧，其實都係4000幾百円，跟住師兄手嗰支咧係2000幾円。係啊，咁係幾唔錯嘅，係叫喺高資源嘅嗰一邊嘅特產嚟嘅。咁我哋就買咗啦，同埋佢都勁 nice。如果大家有時間或者有機會過嚟呢度嘅話咧，我覺得咧喺度立食咧都係幾唔錯。我哋咧行咗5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嚟到我哋今晚咧食飯嘅地方就係呢間啦。Gusto 佢咧其實係一間居酒屋嚟嘅，不過咧佢出名咧係食一啲雞烤雞啊、燒雞咁樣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啦，我哋 book 咗位㗎啦。我哋翻咗嚟酒店啦。哇，超級凍啊！行翻嚟段路，雖然咧好近，但係都真係有啲凍。咁我哋啱啱咧就食咗頭先嗰一間嘅居酒屋啦。間居酒屋咧其實佢 Google Map 係有4.2分嘅，係啦。但係老實講，我食落咧我就覺得冇咁高分嘅，真係。呢個係第一次咧，我哋咧用呢個 strategy 去揾餐廳咧而唔成功嘅，因為之前同大家有推介過話其實如果 Google Map 咧4分以上咧就已經唔錯啦，喺日本嘅話。但係我哋今次就某程度上有中咗少少伏。入到去其實佢氛圍都幾唔錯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但係嘢食嘅選擇都多啦，但係佢主要都係圍繞住雞嘅串燒啊，或者係啲料理為主嘅。咁另外酒嘅選擇都幾多嘅。得意嘅地方係咧，佢冇 sake 嘅，佢淨係得咧燒灼嘅啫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啲嘅梅酒啦、果汁酒啊，咁唔同嘅汽水都會有嘅。咁呢個係 OK 啦。咁另外嘢食嗰方面咧，其實佢都幾多選擇嘅。不過咧，佢主要都係日文 menu 嚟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入到去咧，近乎冇見到有遊客，真係。咁所以大部分都係日本人啦。咁其實日本人嚟到嘅話，因為本身日本佢哋好中意去居酒屋噶嘛，咁所以其實日本人去得嘅，我都覺得佢都係唔差嘅呢間嘢。咁但係佢嘢食我又冇話覺得佢好出眾咯，老實講。同埋咧，佢日文 menu 咧同英文 menu 咧係有唔一樣嘅。不過佢哋咧都好老實同你講咧，就會話日文 menu 咧有一版咧當中咧係冇英文嘅 translation。我咧就見到佢 highlight 嘅 items 咧就照點啦。咁但係其實 overall 嚟講咧，你話串燒咧，佢咧燒嘅料理反而唔係好多，反而係啲炸物啊、煮嘅嘢咧就比較上多啲。咁多樣嘢咧，我覺得最好食嘅咧就係馬肉刺身嗰個塔塔。係嗰個幾得意嘅，因為之前我哋喺紅本有試過馬肉刺身啦。咁我嗰陣覺得個
馬肉咧其實係太濃味啊，對我嚟講。咁佢都係有加蛋啦，跟住下邊有青蘋果同埋有一啲嘅洋葱咁樣，其實成件事就可以中和到本身馬肉我自己唔係太中意嗰個味道嘅。另外仲有一樣我覺得係好食嘅嘢咧，就係嗰個飯咯。咁嗰個飯咧其實佢係用一個雞嘅類似免治雞咁樣嘅形式，跟住就變咗一個扒咁啦，跟住上面有一個嘅蛋啦，跟住再加紫菜，再加飯咁樣啦，咁成件事溝埋咧，我覺得係幾好食嘅。仲有一個就係咧，喺39秒內咧要食嘅雞肝，嗰個真係好得意。嗰一上菜嗰陣時咧，就已經有個倒數嘅計時器俾你，就話要求你咧39秒內食，嗰個就真係燒得幾好食。係啦，嗰個幾得意嘅，佢話佢擺低個計時器，有個雞嘅計時器咁樣啦，咁啊幾有趣啦。咁你話整體嚟講呢間鋪頭咧，佢價錢真係唔係話好貴嘅，咁老實講，咁所以佢 CP 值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。但係你話佢係咪值4.2分咧？我覺得就真係未必係。我哋3個人嘅晚餐咧食咗10,790 yen左右，咁就所以都 OK 啦。先咁樣2杯酒，我同爸爸就個人飲1杯。咁酒水嘅方面咧就唔係話好貴嘅。不過呢度附近咧其實真係好多嘅居酒可以選擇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試下其他啦。有好多都係4分以上嘅，咁所以大家再試下呢一間嘅話就唔一定要試，我自己覺得。好，咁而家我哋咧就翻到嚟酒店呢一度啦，咁我哋就嚟一個 room tour 先。其實呢間房咧都唔係好大嘅啫。好啦，嚟到最後一晚啦，我哋就入住咗 JR East Miss Yokohama 嘅酒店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次 book 咧就係高級雙人房嚟嘅。咁就今次咧，終於唔係2張床啦，今次係1張大床嘅房。咁簡單嚟個 room tour 先。房咧，我哋 book 咧呢個 weekend 咧其實超級貴。我想講，如果我哋係想 book 三井嗰間飯店嘅話咧，頭3晚咧本身我哋係入住咧大約係1,200蚊左右1晚啦，但係而家呢個 weekend 咧講緊係2,400蚊喎。同一個房型，咁所以咧就今次就冇辦法之下咧就揀咗啲平價啲嘅酒店，但係就勝在 location 方便嘅。一入嚟咧就係一個廁所，超級光猛，同埋我覺得咧廁所個樓底咧，我頭先用廁所嗰時咧覺得係高少少，咁就非常之舒服啦。咁就我唔知係咪呢個風筒咧好 hit，我哋以前咧係用呢個風筒嘅湯房嗰陣時，但係而家我今次住咧間酒店都係用呢一款，咁就都 OK 好用嘅。咁如果你話入浴劑啊、沖涼啊、牙刷嗰啲咧，就係我哋頭先喺 lobby 自己攞嘅。咁呢間酒店超級好，我想講，我哋今次住咁多間酒店咧都冇入浴劑提供，唯獨是呢間，佢仲要係咧有唔同款式嘅。咁我就揀咗1人1包啦，同師兄，跟住就有啲洗面啊或者係卸妝嗰樣嘢。咁就大家如果係短暫嚟橫濱2日1夜嘅話咧，可以唔使帶呢啲啦。入面呢個位咧就有個浴缸，就比較長啲啲，咁就放翻大家可以浸浴用啊。沖涼嘅話咧就超級簡單，就係一個好普通嘅花灑，冇話好 fancy 嗰啲淋浴嗰啲，但係我覺得 OK 啦。你個話簡單住1晚休息下，乾乾淨淨算係唔錯嘅。噔噔，呢個就係大床房啦。咁首先咧，原先咧酒店個 setting 咧就唔係嗰個嗰個 coffee table 咧擺喺呢度咁奇怪，跟住張凳就擺喺嗰度嘅。原因係咧，我哋喺呢度最後一晚執篋咧，開咗2個大篋。我對於呢一樣嘢係超級滿意，因為本身咧我 book 酒店嗰陣時咧，我就冇諗過呢間房100-200尺左右啦，係可以開到2個大篋，因為我哋之前入住過 APA 比較細嘅酒店都係咁上下尺寸咧，係開唔到篋嘅。咁呢個就非常之好，咁就呢個位超級闊，我哋2個大嘅29寸篋都可以喺度擺啦，執篋。同埋咧，如果你係多過2個大篋嘅話咧，其實咧佢底下咧呢度咧床下底咧就仲有啲空間。咁就你可以攤開個篋，或者係執篋嗰陣時就拖出嚟嘅話就幾好。呢間房咧講到明咧，酒店有覆過我咧係冇風景嘅，咁就係普通嘅街景。但係佢都好好啦，同我安排咗喺8樓，咁就唔錯。個窗就比較細啲，但係我哋休息1晚咁就冇乜所謂啦。電視隔離咧就有杯，都係玻璃杯嚟嘅，就有一個茶杯啦，同埋有個水杯，有一對咁樣。咁呢個咧。飲啤酒都幾好，我哋可以用呢個嚟飲 sake 嗰陣間。下少少呢度呢，原先係冇啤酒嘅，當然咁就有個熱水壺啦。咁都係第一次煲熱水壺用嗰陣時咧，第一轉水咧就唔好要倒咗佢，你當消毒又好，或者係個人衞生習慣啦。咁所以就可以沖茶飲。下面啦，雪櫃，我覺得呢個值得讚嘅咧係咧，佢雪櫃咧比較高身啲，同埋佢個板咧係可以拆嘅。
我哋咧就頭先買咗支 sake 啦，再加咗2盤刺身，咁就留翻晏啲食。咁就中間咧，師兄頭先擺嗰時就拆咗個架，咁就可以夠高擺支 sake。咁呢間酒店咧其實都幾舒服嘅，我覺得入到嚟啦，個燈光佢做得好好啦。咁佢特色燈唔係話好多，因為始終咧佢呢間酒店咧，我覺得啊嚇，佢一係俾 business 嘅人用，一係咧就俾你咧 keep 一 keep 用嘅。咁始終佢好近啲地鐵站啊之類嗰啲嘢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兩邊床頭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嘅插頭，同埋都會有一個嘅 USB-A 嘅插頭，都非常好。另外咧喺電視呢度下邊咧，其實都會有2-3個插頭，同埋有 USB-A 嘅頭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係其實好足夠噶啦，已經係啲插頭就。咁另外個電視咧就非常之好啦，因為個電視咧你見到咧有 Netflix 啦，咁呢個咧就唔係好似之前咁樣咧，有啲酒店咧就 block 咗嘅，就冇呢樣嘢嘅。咁另外咧你可以睇到咧。佢呢個 menu 咧，你可以睇到佢有個叫 app list 嘅嘢啦。個 app list 咧就可以講晒有其他嘢啦，有埋 YouTube 啊呢啲啦，咁你全部都可以用到嘅。基本上咧，就你登入翻你自己個 Netflix account 咧，你就已經可以睇到，因為我頭先已經試咗噶啦，係可以睇得到嘅。睡衣啦，咁日本嘅酒店睡衣咧，我越嚟越發覺咧都係好高質嘅，咁所以大家瞓覺嘅話就可以試下着啦。我自己覺得就幾唔錯嘅。咁整體嚟講，呢間酒店咧入到嚟咧，其實係比我想象中係大嘅，因為原本小姐講話100零尺啦，咁我原本咧都驚究竟我哋會唔會冇位咧執喼咁，但係我覺得係 OK 啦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尾21日第7日嘅行程啦。哇！今日真係揸咗好遠水咯，我哋由御殿場啦去咗江之島，跟住再喺鎌倉嗰度係咁以兜咗師兄最想去嘅地方，之後就嚟到橫濱呢度啦。咁其實江之島我哋兜落去江之島嘅話，其實都成個鐘啦。咁我覺得係幾值得兜一次嘅。你話入邊係咪好多嘢行咧？老實講又真係唔係嘅，因為佢都幾遊客區我覺得。但係你話去嗰度睇一睇富士山，然後睇一睇日落嘅話，揸嗰段路咧係我覺得係幾唔錯，因為佢一路沿海揸落去啦，咁 OK 嘅。跟住揸翻過嚟橫濱嘅嗰段路咧，其實都幾塞車嘅，因為今日星期6啦，同埋我哋嗰陣係大概5點鐘呢啲時間啦。如果大家都係用呢個行程嘅話咧，就可能大家要小心啲，要預翻多少少時間啦。咁整體嚟講，今日呢個行程我自己覺得係幾滿意啦。Perfect，因為今日我哋咧要見嘅風景啦，又或者係要想睇嘅嘢咧，全部做足晒。加上咧，我哋係近呢3日，無論係喺御殿場啦、山中湖啦，抑或係鎌倉呢一帶都見得到富士山，咁啊超幸運。咁我哋咧聽日咧就會翻香港噶啦，咁但係聽晚咧我哋其實係比較夜少少機嘅，我哋係9點鐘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喺橫濱呢一帶行一行街啦，然後咧其實我哋就會揸車咧去翻成田機場嗰度還車嘅。咁中間我哋會點咧？同埋我哋去到機場會有啲咩做咧？咁上之後咧就記得睇我哋下一條片啦。好，咁今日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條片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，未訂閱我哋頻道嘅 subscribe 我哋，拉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Make me feel alright.